得意啊！隻 BB 好得意啊！喂，呢隻得意到唔掂喎！呢隻哇好靚啊！呢度呢一棟大樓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愛護動物嘅人去設計㗎啦。但係呢個愛護動物嘅人咧係中意貓多啲嘅。嗱，呢啲咧就係咧佢哋叫做愛協督察，但係咧佢哋唯一一個係唔夠嘅動物咧就係蛇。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大家好，又係慈善報告嘅時候啦，又係時候話俾大家聽，你哋啲課金用咗去做一啲乜嘢慈善用途。咁我會分開2條片嘅，因為真係多啊。咁呢一條片呢，就係4月嘅時候呢，咁我就去咗香港青衣新起嘅愛護動物大樓嘅，咁就係愛護動物協會新起嘅大樓。咁喺呢度呢，咁我就贊助咗啦，或者捐贈咗啦一個動物行為嘅中心，就係專門訓練啦啲狗隻嘅行為嘅。咁點解會有一個中心嘅呢？咁佢做乜嘢嘅呢？咁你哋大家睇下就明㗎啦。咁點解會有呢個嘅訓練中心呢？就因為你見到啲狗狗啦，佢哋可能一出世就已經係即係俾運喺呢個一個即係唔係家庭嘅環境入邊啦，即係一個叫院舍嘅環境啦。咁佢去到屋企嘅時候咧，佢唔知咩叫床啦，咩叫凳啊，咩叫飯台，就會周圍咬爛晒啲嘢。咁跟住咧，領養家庭咧就會9秒9咧就將佢送翻嚟就唔要啦咁樣。咁其實如果你領養咗之後你又唔要佢咧，對嗰個狗個心理狀況係好差嘅，貓狗都好啦。即係一種遺棄感啊，所以而家就做呢啲 centre 出嚟嘅意思咧，就係等佢哋可以熟習一啲家庭嘅環境啊。咁等到佢基本上係可以知道啊，你唔可以去咬嗰張凳嘅喎，啊呢張床嚟嘅，唔可以喺嗰度便便嘅喎。咁就係呢啲嘅設施咧，等佢哋可以明白融入個家庭嗰度啦。咁你睇下嗱，呢個就係我第一次用呢個名，即係都係要有陣時都要即係唔使咁硬頸嘅。咁就而家呢個名就用咗呢個 Mary Jane 浩聰，咁亦都係第一次。即係以何太嘅身份去參與一啲嘅慈善嘅活動。你睇下有人好用啲好凌厲嘅眼神喺嗰度望住我，咁我就何生你好。呢度咧有幾種唔同嘅床，咁即係將來主人無論俾咩床佢咧，佢都會知道啦，就唔會一下就咬爛啦。咁啊電腦啊電視啊好多嘢啦，咁俾佢知道熟習個環境咧，佢就唔會嚟變咗毀滅大王。但係有啲係可以俾佢咬噶嘛。係啊，呢啲位可以俾佢咬。即係佢我坐翻唔同嘅玩具俾佢，可能唔同嘅。硬啊軟啲，或者係啲 smart toy 俾佢，就去俾佢知道呢啲先係玩得咯，就唔可以可能去破壞屋企嘅環境咁樣咯。哦，即係你要知道邊啲咬得，邊啲唔咬得，邊個人蝦得，邊個唔蝦得，係嘛？邊個可以蝦得，邊個唔蝦得，最緊要學啊，知嘛？有時我哋會用電腦播啲聲俾佢聽下，就俾佢適應多啲可能唔同嘅聲音啊、屋企嘅環境啊咁樣咯。好多時可能見到一啲家私啊，可能一啲吸塵機啊，呢啲可能比較啲驚啲嘅時候，我哋都會俾佢可能聽下，同一時間俾佢學習下究竟啊啲係咩嚟嘅時候咧，就會可能俾佢熟習多啲嘅環境，咁佢容易啲入屋咁樣咯。但係佢顯然係好中意你啦。係啊，因為我做開清明嘅時候就中意我多啲。我跟你翻屋企啦，不如。我有一隻咯。我哋呢度咧有 Louisa Ho， 咁咧佢今日咧就會帶我哋去周圍行一框。Louisa， 你係做咩㗎？喺呢個SPCA？ 你好啊，我係負責行總監，咁我姓何㗎啦。咁我好開心咧，就今日你哋嚟我哋探訪我哋嘅青衣中心啦。咁呢個青衣中心咧，其實我哋係上年先開嘅。咁全香港咧，我哋有8間唔同嘅 centre。咁呢間咧就係最新嘅。我今日咧都帶咗阿何生嚟啊！你知唔知啊？其實咧香港嘅愛護動物協會咧，以前係叫做 SPCA 咧，係邊個做創辦㗎？其實咧，我哋 RSPCA 就係1903年，就係一班係好有熱心嘅義工啦，就係英國咁樣就帶咗個名過嚟嘅。咁正式咧就係1921年咧，我哋就係正式成立。你有冇聽過何東爵士嘅太太啊？當然啦，當其時都係我哋個 board member 其中之一嘅。係啊，創辦人之一啊，所以我今日帶咗佢個 family 嚟睇，咁所以都係好希望秉承何東家族嘅精神嘅。哇，好靚啊！呢度有5400尺嘅環境，咁咧就係鼓勵呢個寵物同埋人咧就共融嘅。咁咧就如果係星期六、星期日咧，可以喺度幫一啲嘅狗啦、貓啦開生日會嘅。咁最重要咧就係佢哋開始咧就想諗一個叫做哀傷嘅或者叫哀思花園啦。咁就係話當你失去咗你嘅小動物之後咧，咁佢哋可以喺呢度放置佢哋嘅骨灰啦，曬喺個公園嗰度啦，然後咧亦都可以喺度即係有一啲叫做望住個海，咁就懷緬下過往同佢嘅心愛嘅寵物嘅共處嘅日子咁樣咯。呢邊背山面海啦，咁呢度有啲嘅公園地方，咁同埋
最主要咧就係話你睇好大嘅地方可以俾佢哋去走啊！呢個地方咧淨係揾都揾咗6年，選址6年，籌備都有咁長嘅時間，咁卒之就起好咗，咁就有呢個成9萬幾尺咁大嘅一個中心，咁入邊咧就有各種嘅服務都係關於動物嘅。呢一棟大樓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愛護動物嘅人去設計嘅啦。但係呢個愛護動物嘅人咧，係中意貓多啲嘅。咁你見到咧，其實5樓你見到呢個就係一個貓嘅光管啦。咁咧係個貓嘅比較老年嘅時間嚟嘅。咁一路去到底咧，你見到光管咧就會變成個貓細個嘅 BB 嘅時候啦。咁咧呢度咧就係佢哋嘅獸醫服務。咁愛護動物協會嘅獸醫服務咧係代表咗佢哋60%嘅收入嘅。咁佢哋呢一度嘅獸醫服務咧係比較一般咧係平啲嘅。咁咧而且咧每一分錢咧都係用翻喺佢自己嘅服務入邊。咁即係其實你嚟呢度，第一你就揾一個又好啦又平嘅服務啦。咁另外咧，你會知道你使嘅錢咧，其實都係去翻愛護動物協會度幫助其他動物嘅。佢呢度咧，除咗有一啲嘅正規治療之外咧，即係醫病嗰啲啦，咁佢仲有啲防禦性嘅。咁佢哋呢度咧有超聲波啦，有針灸啦、雷射啦，咁可以令到嗰啲動物嘅痛症減少。因為有啲動物老咗之後咧，其實周身痛都幾慘嘅。咁後邊就有啲物理治療室咁樣嘅。睇完症之後咧，如果你要做一啲嘅 lab test， 即係譬如抽血啊嗰啲咧，可以喺呢度做。咁同埋咧後邊有超聲波室咧，人就捐咗個超聲波機咁樣。咁即係如果你想話幫忙咁，呢度可以好多儀器可以捐嘅咁樣。佢呢個咧就 X 光房嚟嘅，咁咧就一影咗 X 光之後咧，佢即刻咧個電腦就可以睇到啦。咁但係佢哋灣仔嘅中心咧，呢個係最新嘅叫做青衣中心啦。咁但係其實佢仲有啲 centre 咧，仲係用一啲嘅帶啊，要去即係分析嘅咁。咁所以如果係有人有心想捐錢嘅話咧，即係做翻 upgrade 翻佢嗰啲 X 光儀器啊，咁其實佢哋有張捐款嘅名單嘅，即係佢有啲乜嘢儀器係需要嘅，咁其實可以即係捐錢俾佢哋咁樣嘅。其實咧，狗同埋貓個牙咧都要緊張啊，因為如果你唔幫佢睇住，佢有好多牙石咧，佢到老咗嘅時候咬嘢咧就會流血，又會唔食嘅。咁所以其實呢個牙科就都係好緊要。你睇下嗱，真係手術室啦，呢啲同人嗰啲都好似嘅，你睇下，真係。但係希望邊一個入咗嚟都係健健康康出翻去嚇，個個都可以好翻啊嚇，菩薩保佑。咁呢個就係動物嘅 ICU 病房嚟嘅，咁而家明顯係新嘅未有啦。咁喺呢度即係南無阿彌陀佛啊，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希望咧喺呢度嘅小動物入咗嚟之後咧，健健康康咁出翻去。希望每一個入嚟呢度嘅小動物都係可以好平安、好健康咁出翻去。有 ICU 就有離別室啦，離別室係真係喊死噶啦。咁我哋去睇埋嗰個離別室先，真係我最怕呢個地方噶啦。活道路寵道路支援計劃。咁呢個就係一個 website， 就係有啲唔同嘅 social post， 你可以即係懷念翻你隻寵物啦。咁第二咧就係佢好多啲資源、啲 resources、counselling 啊，又或者係點樣去處理啊，都喺個 website 嗰度都會有。佢想帶出個嘅意識咧，就係其實寵物就係我哋家庭之一嘅。當然啦，其實好多人就唔明咯，就會覺得即係一隻貓啫嘛，一隻狗啫嘛。好似我媽咪咧，即係我繼父咧就生病啦，中咗風一段好長嘅時間。咁佢有隻狗叫做大發嘅，一路就喺個床邊度守候，任何人咧行埋去隻狗都唔俾你行嘅。咁結果我媽咪最痛苦嗰段時間係隻狗陪住佢，佢亦都保護住我個繼父。咁所以後來咧，我同我細佬都覺得媽咪好似錫隻狗多啲咁。但係最終我見到隻狗之後，我明白佢隻狗係值得過我哋，隻狗係好過我哋。其實我哋係好欠嗰隻狗，隻狗為我哋付出嘅係好多咯。如果唔係因為隻狗喺度嘅時候，我媽媽點走出呢個哀痛咧？所以其實你呢個係我見到呢個故事都好似啦，就係呢隻貓為個主人走出咗佢最困難嘅時間啊嘛。所以係啊，唔好睇小啲動物嘅嗰個地位啊。嗱，呢啲咧就係咧佢哋叫做愛協督察。咁佢咧係24小時服務啊！咁如果有見到一啲動物咧受虐待啊，或者係有危險啊，咁你可以打電話，佢哋會嚟救嘅。上山落地、通坑渠，乜都會去救啦。咁你呢啲都係相片，但係咧佢哋唯一一個係唔救嘅動物咧就係蛇。咁即係如果有條蛇出咗事咧，你就唔好揾愛協啦。即係佢全部都會救嘅，蛇就唔救啦。我明啦，唔想同蛇王分爭生意。即係佢有啲人係專捉蛇嘅。同埋係啦，同埋有啲蛇有毒咁樣。鱷魚捉唔捉啊？
曾經都有捉過㗎。係咪？時不時有條鱷魚咁喺香港好奇怪嘅有個喎。 emu 我哋都捉過。有隻咩話？emu， emu 有隻 emu 好似係聽見喎，好似咪有一隻 emu 喺條街度走啊嘛。走咗係啊結果係捉翻嚟，捉翻嚟嘅。有人養嘅。係啊。原來咧呢度咧有陣時會捉到一啲即係大肚嘅貓啊，啲大肚嘅狗啊咁。但係嗰啲 B B 咧就要2個鐘頭餵一次嘅，咁冇咁多人手咁點咧？你可以咧嚟做義工嘅，咁就將個動物接翻去你屋企。然後咧，你就每2個鐘頭咧做奶媽奶爸咧，就去照顧嗰隻啱啱出生嘅小 B B 啦咁樣。咁會唔會照顧完一輪之後中意咗就養埋咧？當然啦，就係無後歡迎啦。係你一手一腳湊大嘅，點會可以俾翻你咧？就好難嘅呢樣我哋呢嘢。啲咧聲稱為foster fail，咁因為我哋好注重呢啲 foster fail，因為咧佢最終會有個好嘅主人咯。係咯，咁如果我去幫你餵大咗嘅 B B，我一定唔會俾人嘅，點都跟住我噶啦。呢個 foster program 咧暫養服務咧，其實係全免費嘅。咁即係我哋愛協咧就係會提供嗰啲食物啊、啲醫療嗰啲任何嘢同埋啲資源嘅。咁最終嗰個volunteer 咧係有時間同埋熱心咧就已經足夠啦。即係佢有寄養服務嘅，咁即係你去做寄養父母，咁然後咧嗰啲食物啊、所有嘢啊、病痛啊，佢會同你照顧晒。咁淨係咧你做寄養爸爸媽媽咧，咁你就幫佢照顧就可以噶啦。咁佢會俾晒一切嘅需要嗰啲支援俾你，我覺得都幾好啊！隻 B B 好得意啊，就係攞翻屋企你2個鐘頭餵一次嗰啲啊，哇得意啊！喂，呢隻得意到唔掂喎，呢隻我好想要啊 ，Sean， 整個甜啲嘅聲先 ，Sean， 你睇下幾細隻 It's very small. ，yeah， 2個鐘頭餵一次啊！ Hey, look at him. He's crying up to you. 我知啊，好得意啊 ，You're a girl， 好靚啊你，我可唔可以帶佢翻屋企啊？我幫你餵1-2個鐘頭。可以，我哋你申請。我而家申請要幾耐啊？我申請入紙做 foster parent。我幫你餵奶啊！我幫你湊大佢啊！你隻眼咁熟口面嘅，咁似阿何生隻眼嘅，又係藍色嘅喎。咁你係咪西人嚟㗎？好靚喎你！嗱，我擺低你先咯。你快啲長命百歲啊！知唔知啊？你我做寄養家庭。好，我填咗啦嗱，我做啊，Sean。喂，好似唔關你事咁樣嗰個樣。You don't look like 好似唔關你 So 事 you 咁。 all have parents here. I'm not. Come on, move on. Cheese。咁咧，佢哋咧其實有做絕育放回嘅。咁咧就有幾多隻動物受惠啦？已經85,000隻，85,000隻，幾多年啊？呢個計劃25年啊。 25年。咁佢係咩絕育放回咧？即係話有啲動物咧，佢寧願係喺野外度生活嘅。咁佢唔想你領養佢翻屋企，佢慣咗自由自在。咁但係因為貓咧同埋狗咧，佢個生育能力都好大嘅。貓可以1年生5竇係咪啊？每一次都唔知幾多隻嘅可以。咁狗咧就每年可以生2次，咁即係叫係無限嘅。咁所以咧就做呢個絕育放回啦。絕咗育嘅動物咧都係會剪咗個耳仔有適應咁樣嘅。咁就係呢個就係佢哋個計劃。咁就變咗咧就令到個問題可以根治，就唔使有咁多流浪貓狗啦。嗱，而家咧愛護動物協會咧就已經係先進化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叫做手機應用程式。咁你可以咧喺呢度咧就用個 app 去睇下咧你究竟中意邊個啦。咁咧呢個咧就係由呢一個交友識女仔嘅 app 咧升華到咧你領養動物嘅 app 啦。咁你中意邊個唔中意邊個，啱唔啱眼緣，想唔想約佢出街咧？咁你就可以有呢個 app 嗰度睇啦。呢隻叫豬豬，咁呢隻豬豬咧係得3隻腳嘅啫，因為佢有意外啦，咁就切咗隻腳。但係呢隻豬豬咧係呢度最推薦嘅明星嚟嘅，因為咧佢出親去咧，佢同啲人啊，尤其是細蚊仔咧好夾得㗎。呢隻狗好純嘅，如果你屋企有地方嘅話咧，好希望你可以帶豬豬翻去。你睇下嗱，呢隻豬豬係好乖、好乖、好純嘅。喂，呢鋪就大鑊啦！原來咧今年兔年啊，好多人咧就走去買埋好多白兔之後咧，然後就唔要啦。你睇下呢度，全部都係白兔啊！真係唔係幾好喎，咁樣你唔要。不過喺你呢度嘅環境好好。So this is the cat adoption area。呢度個設計就係咧，你個人咧可以入去入邊咧，同隻貓接觸到噶，即係唔使教，即係教住可以，哇，好得意啊！可以入到去嘅喎，睇下先。其實咧，佢呢度咧會講佢個身世嘅。即係話佢點樣嚟嘅？呢度咧見到咧係一個檢控嘅 case 嚟，咁就係有人養好多好多，養到爆晒咁樣，結果就變咗虐畜。咁呢隻就嚟咗呢度，咁佢有個身世嘅，講俾你聽佢點嚟嘅咁。所以佢哋咧就需要一啲時間，因為受過一啲虐待啊。
頭先咧我就失蹤咗一段時間，咁就因為唔可以影相，原因咧係乜嘢咧？就係呢個係保護證人嘅樓層嚟嘅，咁咧其實就唔係證人嚟嘅，就係啲證貓、證狗、證龜。咁我咧就見到頭先咧就有隻龜嘅，嗰隻龜咧就好可憐嘅，咁佢哋全部都係準備可能會有檢控嘅嗰啲即係保護證人組啦，嗰啲就係證人嚟㗎啦。咁嗰隻龜點慘法咧？隻龜咧就當然係俾人喺高處掟落嚟啦，咁啊有一啲嘅傷啦。咁除此之外咧，唔知點解會有咁多水啊？後來咧就去嘉道理農場嗰度問啲專家咧，原來估計咧有人想浸死嗰隻龜先嘅。咁但係浸隻龜唔死，之後就掟落街咯。咁所以而家嗰個叫做生還者啦，個受害生還者咧就喺呢度受緊保護啊。咁所以頭先就唔可以入去影相咁樣。咁我頭先都見到即係俾好多證人啦，即係咁啊，將來咧就會用佢自己嘅情況咧嚟去即係控告嗰啲施害者啦。咁樣所以頭先就冇帶到你哋入去嘅。咁大概情況係咁。咁呢度咧就係教育嘅樓層嚟嘅，咁原因咧就係希望咧由細就培養啲細蚊仔咧係中意動物啦、愛護動物啦。你知道其實好多殘害動物嘅人咧，即係或者係啲連環殺手咧，佢哋嘅共通點都係細個嗰陣時咧就會去殘害動物噶嘛。咁所以我哋唔想有咁多連環殺手啦，想培養愛心啦。咁呢度咧就係愛護動物協會嘅嗰個教育樓層嚟。咁好多學校咧就會做課外活動，帶啲小朋友嚟呢度睇，教育佢哋愛護動物，同埋可以真係接觸到啲動物啦，啲貓啊狗啊咁樣咯。I also wanted to highlight, this one is a mural from 有個藝術家叫菠蘿嘅，咁菠蘿咧就係一個好 local 嘅 artist，咁你香港 artist 嚟㗎，香港 artist 嚟㗎，咁啊當其時咧就係去回憶翻佢舊時去養狗嗰陣時嗰個回憶啦，但係亦都係如果將來我哋人寵共用咧，香港可以咩地步？咁所以係用呢個透過呢個藝術咧，就係想多呢個 message 咯。見到咧呢個文文啦，見到個 Gigi 啦。Gigi 就係主人，文文咧就係呢隻狗嚟嘅。咁呢個狗咧，呢個狗已經係舊年咧，佢就已經走咗噶啦。咁呢一啲畫係咩一回事咧？就係話有啲主人好錫佢嘅寵物啦，咁佢哋就會將寵物嘅相片就交俾愛護動物協會，佢哋就會揾一啲嘅藝術家就會去做呢一個馬賽克嘅圖出嚟。做好咗之後，呢幅相片咧，呢幅畫像咧就會擺喺愛協度5年嘅。咁當然係要俾一個費用先做到呢一個嘅畫像出嚟啦。個費用咧就會係用作慈善嘅，就係幫愛協嘅運作嘅。咁另外一方面咧，主人亦都懷念佢嘅寵物啦，佢個寵物嘅影像會永遠留喺呢一度，大家都睇得到。有5年嘅時間，佢之後又可以攞翻屋企度自己擺，咁我覺得幾有意義咯。咁啊，呢個文文原來已經舊年唔喺度啦，咁樣咁啊，功德無量啦，呢啲都係做善事嘅。咁咧，我哋今日咧嘅參觀咧就到此為止啦。多謝晒你哋，如果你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希望你分享、點讚同埋訂閱。多謝你啊 ，Louisa。Thank you，Thank you，Sean。Thank Thank you。